大家介紹呢個強記糯米飯，咁啊，我都起碼食咗20年㗎啦。呢一個糯米飯咧，好食嘅程度咧，完全係爆晒燈啊！我夠膽講係香港最強。咁啊，就算坐到滿晒啊，冇位嘅咧，我都唔介意企喺度立食糯米飯。就知佢幾好食啦！咁啊，記得以前咧細個咧，爸爸架車咧一經過呢度咧，就會話：去買包糯米飯俾你食先。咁所以咧，到而家咧天氣一凍咧，我都會諗起呢種香味啦。好多時都會講：喂，糯米飯生炒糯米飯有幾好食？咁但係咧，強記咧咁多年嚟咧都係用呢個方法，每次咧蒸30斤嘅糯米，跟住咧蒸好之後再加一啲有蝦米啊、臘腸啊同埋冬菇嘅料頭，再加埋豉油同葱花，一撈埋就係我食過最強嘅糯米飯。強記咁多年歷史，味道始終如一，所以我都話你睇住《飛雜誌》知住我 Michael 就知道有好介紹啦，係咪？